我哋彩鳳場粵劇團喺今年嘅5月24日高山劇場新翼演出《帝女花》，希望大家多啲嚟捧場支持我哋。524等緊你。大家好，我係陳正嫻女士。今次我係呼籲大家支持彩鳳場粵劇團嘅《帝女花》全劇。我特登揾咗媽咪做今次劇嘅司儀，媽咪都係第一次啦，係咪？係啊，第一次咋。係啊，咁希望大家多多嚟支持啦。524等緊你。大家好啊，我係馮博士，我身邊呢兩位咧就係彩鳳場粵劇團，我叫佢哋叫孖寶月仙啦，同埋家眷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黃家冠，我係袁月仙。你哋今次5月24號喺我哋嘅高新劇場就係一個帝女花全劇喎，都幾辛苦喎，係啊。咁點解今次又揀翻呢套戲？同埋你哋不嬲做過帝女花，我諗都幾次㗎啦。咁今次會有啲咩嘅轉變同埋突破咧？帶俾觀眾。帝女花咧我就覺得係一個我哋香港同埋以前飲白前輩嘅名劇。咁我覺得呢套戲係蒲甲戲嚟㗎。我都好驚演蒲甲戲，因為咧雖然係文戲，但係原來蒲甲戲嗰個網着起上嚟都幾重嘅，咁都要用好多功架或者係你嘅表演程式去做到蒲甲戲嗰種感覺。咁我就好中意睇任姐任劍輝做蒲甲戲嘅。佢雖然瘦瘦削削咁，但係做起上嚟咧，唔知點解好迷人。咁所以我就覺得我不如揀帝女花挑戰下自己。其實帝女花咧，雖然咧你話係做咗幾次咧，但係每一次都有唔同嘅感受。同埋我都覺得好得意嘅。每一個人做帝女花咧，都唔會有翻同一樣嘅感覺嘅。即係譬如睇白雪仙同任劍輝做完之後，你第二啲人做咧係唔會做到同一樣嘅感覺嘅。即係我覺得係好奇妙嘅呢樣嘢。咁就好期待5月24號嘅表演啊，係啦。係啦。阿文哥今次好高興認識到你。你喺今次嘅帝女花全劇裏邊咧，飾演咩角色啊？可唔可以同觀眾介紹下你自己啊？好啊，我係鍾巨文，響今次嘅帝女花入邊咧，我係飾演周忠一個角色。咁周忠被視為抗清嘅背叛者喎，咁你嘅演繹嘅時候點樣去發掘保全家小嗰種無奈嘅多層次動機咧？其實咧唔理做咩角色都好啦，咁首先我都係要睇下個角色係性格係如何啊。咁我自己將周忠咧就界定為一個大時代入邊嘅小人物。所謂大時代就係呢個朝代更替咧，小人物雖然佢係位高權重嘅，但我所指嘅小人唔係君子小人嗰種，而係一個普通嘅人。佢雖然係有高位，但係咧佢個性格都係普通一個朝廷嘅官員，或者容許我所講，佢呢個官員咧，其實佢應該係一個僱員，會比較貼切啲。咁即係話咧，佢係喺工作上高咧，佢係忠於朝廷嘅，效忠朝廷嘅。不過當時勢有變嘅時候咧，佢就咪普通人一樣係需要維護咗自己，喺合理嘅情況之下。即係佢權力所以控制之下咧，佢就謀取最大嘅私利。咁所以咧，佢服侍崇禎，佢盡力嘅。崇禎話有賊人臨到門城前，咁佢都係話陪阿崇禎一齊出走嘅。咁但係去到清朝咧，去到清帝嘅時候咧，佢又侍奉清帝喎，一樣亦都係頭是道。咁所以佢係一個。我所講嘅大時代嘅小人物，即係一個普通嘅人，即係一個識得喺朝廷喺官場入邊曉得轉型嘅一個嘅人物。
咁我覺得咧《帝女花》呢套名劇咧都係歷演不衰嘅，因為計起上嚟咧從首演到而家咧應該係超過60年嘅歷史嘅。咁如果講翻劇情嚟講咧，我嘅角色周寶麟咧，咁佢起初咧都係一個忠心為國嘅保家衛國嘅將軍嚟嘅。因為從佢曲詞所講啦，同埋佢周中所講嘅曲詞咧，裏面係有講過，咁佢當時係鎮守喺紫禁城嘅，都相當勇猛嘅。咁佢上場嘅時候咧，都表達咗啲無奈同埋悲憤嘅，因為當時係啲宦臣出賣咗個江山啦，咁啲敵兵由四方八面係湧入嚟嘅。咁後期咧，到第二場黑絲、第三場黑絲嘅時候咧，咁佢哋性格又有所改變咯。咁佢同佢阿爹周忠咧嗰個性格都好有明顯嘅改變，因為當時咧就係話佢哋已經係翻咗去佢哋自己嘅屋企嗰度，咁已經係冇搬做啦。咁當時咧，周寶麟就俾佢嘅好朋友啦，沈昌齡咧誘導咗佢，話俾佢聽話，我哋已經投奔咗向清主嗰邊咯喎。咁譬如你都一齊過嚟投奔向清帝啦。咁當時佢同佢阿爹商量之後咧，就決定咗都一齊去投奔於清帝。咁當時咧就改變咗佢哋性格啦，同埋已經係冇咁忠心啦。可能佢外間嚟咧就覺得佢係會出賣咗長平公主嘅。咁阿艷珠你好，我係馮博士。你好，馮博士。你同觀眾介紹下自己啊！大家好，我今次喺《帝女花》角色裏邊咧，我係飾演周瑞蘭呢個角色。係啦。邊一部分咧？即係對你自己嘅挑戰。其實嗱，首先就因為四大名劇每個觀眾都非常之熟悉㗎啦。咁你點樣去每一次去做嘅時候，你就俾觀眾睇唔係淨係話嚟聽歌，要深入了解每一個角色，佢其實點樣去演繹。咁樣，係啦，佢有佢嗰個，即係佢要做翻劇中人，又要做翻劇中周世顯，或者做翻劇中嘅長平公主，並唔係做俾觀眾睇，我係長平公主，係俾觀眾覺得，其實呢個出嚟已經係長平公主嚟㗎啦，咁樣，我覺得係咁樣會好多，口有好多。同埋我自己有啲感受就係任白嗰個版本咧，啲人話後人好難再去模仿或者係做翻嗰個嘅層次，你自己點睇啊？呢個係即係正如頭先咁樣，即係點你點樣做都做唔翻任白，好老實講係嘛？咁佢有佢嘅唱腔，佢有佢嘅演繹方法係咪啊？咁但係我哋譬如去到呢個時間，去到呢個年代，我哋點樣再去改變？我就覺得應該係即係俾觀眾覺得你做出嚟你就係周世顯，你個內心歷程係點樣樣咧？即係同埋公主同駙馬就一次見面啫喎，咁喺當時嚟講就話要咁咪要結婚咯喎，咁結婚底下點樣能夠令到我為對方而犧牲咧？啱嘅。係嘛？咁我覺得係要嗰個心路歷程，我心入邊覺得，哇！我真係我對你一見鍾情啊！我真係願意付出我嘅性命去喺呢個政治環境底下，我點樣大家去保護你？咁樣咯，我覺得係或者呢個層次觀眾感受得到咯。係啊，好多謝你啊，艷珠係啊，咁大家都好期待，希望大家記住5月24號去高山劇場捧《帝女花》全劇。多謝大家支持。係，華弟你好，係啊，第一次見你喎，好少咁後生嘅人去參與粵劇。首先你同觀眾介紹一下你自己啊。係啦，我係麥希華，係一個粵劇新秀演員。今年咧就23歲啦。咁你喺今次我哋5月24號嗰個演出係演出咩角色同埋？我係做崇禎，清帝。咁啊，對我嚟講就好難做嘅呢啲角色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平時咧就主要做開武搶戲。係文戲。文戲都有做嘅，就少啲咯。今次重大挑戰，做呢啲蘇生嘅戲，因為佢。崇禎啦，面對住呢個國破家亡，你要係你未試過呢種感覺，我未試過㗎嘛。咁啊要睇下啊，你嘅演技。你又要你做呢啲戲真係要睇好多，參考好多唔同嘅書啊，去揾一啲感覺翻嚟啊。你國破家亡，因為我冇試過國破家亡㗎嘛。咁同埋仲有兩個女咧，
咁我又冇現實中冇兩個女啊嘛，係啊，係咪先？係啊咁你又要即係點講啊？你又要保持你嗰個帝王嘅形象，啱啊！但係你又要落手去殺自己個女，咁啊好難平衡得到嗰個帝王啊，同埋嗰個父，即係做人哋阿爸嗰個身，即係你好難平衡到呢兩個身份。你又唔可以點講咧？又唔可以有失呢個身份啊，或者啊，你對住啲官就要保持嗰個帝王嘅形象，但係對住啲女咧，你又點講啊？一半半啦，即係譬如後面要殺佢嗰度，縱使我練得心如鐵石，如今都舉劍艱難。咁希望你入場能夠欣賞呢套戲啦。咁如果係睇過嘅，可以重睇重睇，相信咧都一樣係揾到佢嘅感人之處嘅。就算未睇過嘅，都希望歡迎你哋入場。咁係重新粵劇認識下粵劇，咁同埋就希望你哋咧睇完呢套戲之後咧，對粵劇咧係重新有一個新嘅認識咯。